鬥砌誠意啦，50萬 branding 喎。重本製作識鬼咩？嗯？我睇到咗。你快喎！有杯。真係好甜。甜嘅。我直接估啊！係啊，係你要估㗎啦。樓發現呢個20%嘅啫真係。定係我哋再咁多次？你估你分再咁多次？冇錯。哇，好甜啊！ OK， 我有答案啦。阿 Ken 係咪？唔係啊。其實飲咗甜個杯咧係阿 Ray 哥嘅。有冇獲獎感言啊？你知自己飲甜嘢嘅大佬。頭先咧我拎個時候啦，我聞到少少糖味飄緊出嚟啦。